哇！呢度整咩？我哋呢度我哋弄住呢個咖啡渣、加雞蛋殼，免費肥料啊！信眾咧亦都通常會嚴格遵守呢一啲嘅程序。哇！你睇下幾大個，好多個啊！有大嘅，又有啲 BB 嘅，你睇下。呢啲食得啦，幾大個？呢度又有啊！哦，見唔見啊？係啊！仲有啲 BB 啊！見唔到喎，蒙查查喎。條河嗰度啊！誒，成棵冧咗喎！哇，咁大棵！哇，呢個俾野豬撞冧㗎，佢食㗎？攞嚟食嘅應該。呢個係個窿係個印嚟㗎，係咪啊？呢度應該有棵嘅。啊，唔見晒喎！呢棵冧咗。呢棵就係啦。呢棵係呢個窿嘅。啊，佢整咗過嚟跌咗啊，撞冧咗係嘛？係咯，嗱呢度都冇咩嘅。應該咬嘅。哇，好重喎！哇，呢度係咯，呢度冇嘢㗎嘛。到時砌翻埋去。哦。但係呢啲又冇根，佢食咩咯？我食過花椒心啊嘛，啲人都食㗎啦。啊，佢會唔會沿住條河行落嚟咧？唔奇㗎，佢有水源啊嘛。就算係嗰啲識游水㗎啦。菜苗開始。哦，睇到啦。係咪唔同葉啊？第一個係尖尖地嘅，第二個我覺得第二個同第三個差唔多。啱啱都係，因為都係生菜嘛。啊，都係生菜。都有啲紅色。油麥菜，跟住呢兩個就生菜。呢個萵筍。萵筍，哇，萵筍好密喎。多嘛？呢個就出得唔係好多。呢個咩啊？芥蘭。芥蘭。呢個係蘿蔔，哇，包住晒，唔使驚俾雀仔食啊！黑掹掹乜都睇唔到啊！哦，而家呢度睇到啦，蘿蔔，哎，哦，而家開始學種番茄啊！淋濕個地做咩嘢呢度？淋咗佢叫出嚟啊嘛！哦，咁叫去邊啊？叫嚟呢度咯。落咗都唔見有水肥。咁呢個施咗肥㗎啦，呢個。唔見有啲啡色。哦，啊，係喎，頭先你撈嗰啲喎，係有啲雞蛋殼喺度，我見到。睇下先，我睇到有一個喎，哇，咩瓜嚟㗎？你睇。呢度一個窿，呢度一個窿。哦，篤翻啲一攬到啦。嚇，整個窿先。篤翻啲枝落去啊！係啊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個，哇！教你一個，你就自己搞掂佢啊！我做我嘅嘢。哦，一棵，一條一棵，斜斜地，哦，咁樣，搞掂。哦，側邊有佢咁樣，又唔使吉實佢嘅，咁樣得啦。哦，一棵，斜斜地咁擁翻佢咧，呢度咧，唔使實嘅，咁樣，係，又第二棵，斜斜地，鬆鬆地，一棵就一個窿。跟住又淋水，呢棵啊芥蘭啊，呢棵。咁你唔諗住拔掹咗佢啊？由得佢喺度生。係有地方種。
未整啊，要移花接木啊！借多啲框，鬆鬆地。呢啲南瓜啊，喂，見唔見你？見唔見你？見唔見喎？呢個花嚟噶，哇，遠距離射程啊！哇，上一次個絲瓜，哇，望下佢有幾大先。你睇下睇到我塊面有幾大？睇下佢有幾大。呢度成個位得一棵咩嚟嘅咧？薯仔啊，原來係薯仔喺泥裏邊，所以睇唔到。誒唔係，有兩棵，有4棵。拆咗呢個，唔係邊度夠地啫？即係而家掹得呢啲。係啊，掹晒呢啲，唔要啊，呢啲唔要啊，極都等佢呢啲鉗成都有排。捉唔到啊！呢個南瓜嚟㗎。你自己睇下咩瓜？咩瓜？你望下。誒，哇，好 Q 條喎！你睇下，苦瓜嚟㗎，原來幾得意，捉唔到啊！所以等佢嚟都嘥晒啲田。又要學下點解做唔到嘅意思。唔係話哎呀唔得啊！你跟住再種過咪得咯？再種過係要研究點解唔得㗎嘛？都唔啱溫度，人哋係20度，即係熱嘅， 30度種嘅，你又10幾度種，而家得返10幾度，你點種啫？你條上邊開始拆啊嘛，唔係就手係拆邊角㗎嘛？鬆咗你咪嗰個可以喐到，咪移拆咯。咪啊！你將2條繩啊嘛，你啲活結係咁樣隔啊嘛。未啊，死結嚟嘅，等我。嚇，解到。隔件一圈咧，戳兩戳，鬆咗啦。夠結。越掹呢度咧，咪啊，鬆繩啊，鬆緊啦，咁樣啦。哎呀，所以呢啲薄嘅就有個唔好就係，哦，好，哇，打直，哦，哇！誒，點解我知喐咁插深啲啦，嚇？插深啲啦，好深喎！未夠深嘅，揼啦唯有，攞條筋嘅，所以咪要。嗱，你一係咧就拆開佢，好似我咁，到時係，好實啦，唔整。話你爭成4寸喎，大佬嚇！你同我啲泥，你可以拆咗佢出嚟。你唔咁樣幫唔到嘅。哇，好難掹啊！啊，得啦！咗個窿，插入去。哇，好抵喎，真係呢支啊！真係爭幾遠，即刻低咗。哦！我把啲泥落去啊！係，但係冇整親啲番茄喎。好，嚟，你揸住我綁。呢度到啦，咁樣。
其實應該唔係咁磅嘅，啲人哋有啲好似綁竹棚咁啊。唔係人哋有啲俾十字結咧，係有個綁法嘅。嗯，嗰個唔使綁，但係有啲阻住自己啊嘛，啊阻住自己整到自己危險，咁啊梗係解除咗啲危險先㗎啦。得唔使褲㗎啦，兩個去穩陣。唔係啊，你睇翻呢個要垂直啊，呢個要垂直啊。啱啦。係嘛？呢度咁樣插埋嗰支啊？使咪打車插？咁樣得唔得？插埋。你呢度頂住邊度得啫？同埋呢邊先尖噶嘛，呢邊掘噶嘛。呢度嗱，佢咁生出嚟咁咪唔得咯。係咯。就你要咁樣咯。哦。又唔得呢度。個膠。咁就唯有唔整呢邊咧？呢邊咧？整呢邊啊嘛？整呢邊啊？整呢邊啊？咁樣得嚇？嚇。咁樣咯。嗯。OK， 好，等佢生啦。嗰啲夾就等佢生出長咗先夾住係啊嗰啲鬚鬚。仲有支，打邊度啊？中間。哦。咁就搭咗個竹棚啦，就咁得。咁樣咯，你撐翻住，等佢唔會熬下佢先呢個。哎，得穩陣啦。咁啊等佢嚟。我哋就要行嗰度喎，我哋做而家幾點啊？哇，1點啦，唔行得唔得？戒咗條邊掘咗先啦，做得哇，好深啊喂！呢度除都有排除啦，你真係要除得好。唔使，因為落咗灰咧，佢都會生嘅，你要再。有得2個禮拜差唔多啦。哎呀！哦，呢台我去，撈肥先，菜薑。哦。仲爭啲，未得。滾下油一啲。不過整住先。圍咗個位咧，淋啲水先，淋咗幾日水啦，先至整。你而家呢條係坑嚟噶嘛？你而家你掘噶嘛？係啊。去到呢度差唔多啦。嗯。呢度使唔使掘啊？呢度。
差唔多啦，呢度。好，掘咗坑先。唔得，差唔多啦，係咪呢個？你掘深啲個坑。放翻少少水先。誒，掘深啲個坑，係啊，掘深啲個坑。唔使咁深，我哋放咗水，放翻，連續兩日放下水先。起碼放翻兩隻水咧，咁吸到落底啦。呢度食就踩住咧，好實嘅。咁咪放翻兩隻水。好，搞掂。係啊。呢度都未流到過去，喺呢度滿晒。OK。你唔幫手，要成個禮拜㗎，下個禮拜嚟可能都未得嘅。跟住就要呢度又要落肥啦。嗯。等佢浸一陣，聽日又浸一陣。我呢個又可以起，又種第二個。咪種菜啊嘛，種萵筍。哦，好好種好。萵筍，種芥蘭，種油麥菜，跟住嗰行種生菜。